我叫 Ralph 啊，咁而家26歲啦，係一個舞台劇演員同埋一個 freelance 嘅 model 嚟嘅。咁而家可能工作壓力大咧，咁啲暗瘡全部生晒喺啲淋巴位咁嘅地方。工作上就真係影響非常之大啦。正面上咧，人哋都睇唔到你啲地方啦，但係因為佢 casting 可能都要影埋啲側面啊，就會覺得唉死啦，可能會俾佢睇到我啲暗瘡啊咁樣嘅。我其實咧我就用咗 Oxycover 大概1個禮拜到啦。咁其實我用佢第一日嘅時候已經有個好好嘅成效啊，因為要演舞台劇啦，通常都要冚住啲好厚嘅妝啊，要遮瑕嘅。咁但係因為今次呢個 Oxycover 咧，佢有遮瑕嘅作用啦，所以我可以直接就已經遮住我本來有嘅暗瘡。用咗呢個 Oxycover，我自信係好咗好多，因為之前就會驚人哋睇到你有暗瘡啦，就會變得好唔自信，或者要着恤衫高領嘅去遮住自己，因為如果你去 casting，人哋真係會好注重你嗰個皮膚嗰個素質係點。其實以前用遮瑕就好似治標不治本，咁但係如果用咗呢個 Oxycover 咧，咁我就真係可以佢幫我遮咗瑕之餘，然後翻到屋企粒暗瘡又消退咗，所以我覺得係好幫到我咯。